其實照顧者係好心酸，係一個漫長，唔係話傷風感冒睇個零月會好返，講係犧牲㗎啦，冇辦法。嗰個係你丈夫，你係咪要堅持咧？辛苦啲捱過去，咁你就會有曙光。20年前喎，嚴重中風咯，講唔到嘢啦，跟住就流口水啦，個嘴咧就歪晒啦，梗係彷徨啦，好似喺谷跌咗落谷底啊，乜嘢希望都冇。我短線咧，我打擊好大好大嗰陣時，我咩興趣都冇晒，就連所有嘅節目都推晒，完全生活嘅嘢全部改變晒。朝頭早就買完餸就要煮咗去食，食完之後我就係要同佢做運動喺屋企做，帶佢行，揸拐杖，佢又唔識寫字，我又夾唔到餸，點算咧？自己諗，不如買咁花生翻嚟，要佢慢慢夾，跟住叫佢寫名啦，就俾佢寫字啦，跟住佢一路練，後期一路咁遞針咧，連個名都寫到啦。咁跟住行路咧，我就要佢喺個廳行到佢個房口，行20分鐘。咁咧，甚至乎練到佢咧唔使揸拐杖嘅。我真係好感謝人愛同佢哋。嗱，起碼幫咗我陪診嗰啲啦，因為點解我睇醫生我湊孫我幫唔到，咁咪佢又幫我搞掂晒啦，即係咁樣。嗱，好似做運動嗰啲我唔識噶嘛，咁佢咪提供嗰啲技巧嘅嘢，有時佢係教咗治療師啊嗰啲教我點做啊，咁我咪照做咯。咁啊真係幫咗佢好多嘅，都搏命啲咯，所以我咪壓力咪減咗好多咯，係咪啊？即係咁樣啊，即係支援得我好好咯，好多得佢哋，即係所以我覺得我就應付得比較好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都真係跌咗落。李太就真係照顧周到啊，係啊，咁我哋嚟到見到李太都辛苦㗎，起碼陪診都。我諗都幫到佢嘅，因為有啲地方就近啦，落車就到；有啲落車行得遠咁樣咯。提供上門服務，佢唔使周高雷頓，又要去搭車，又逼人咁我哋嚟到做咗之後，咁佢即係佢起碼唔使咁行嚟行去咯咁。即係一定係有周邊嗰啲即係政府機構真係幫到，唔明就要揾佢哋幫。我都好全靠佢哋啦，同埋我屋企人啦。就係咁樣先支持到我。記當日共對蒼天，想起現世約比今日